哦，OK，得，好，好，揾到啦。好嗱，咁樣咧就繼續翻啊，即係亞伯拉罕嘅旅程啊。嗱，上次講到咧就真係厲害啊，真係啊！亞伯拉罕咧就同上帝講數啊，係啦，就由50個到講到得10個，係啦。咁原來咧就即係上帝咧係有情講嘅喎啊。咁啊上次係提過啦。其實重點就係，就算佢唔同佢講數都好咧，其實主都會照做翻，即係㗎啦。只不過上帝特登俾個機會亞伯拉罕咧就行義啊，係啦，睇下你會唔會啊為着咁多嘅人嘅緣故啊，哀上帝叫佢唔好咁做咧咁樣。咁亦都提過就係，其實佢哋嘅對答裏邊咧，其實隱含咗背後嘅一啲邏輯嘅喎，但係大家都唔需要講嘅啦啊，因為咧上帝同亞伯拉罕佢哋嘅關係去到有默契嘅關係啦，就好似係啦咁啊，即係老公老婆咁樣咁啊，有時老婆都唔使出聲，老公都自然會做噶啦，係咪啊？咁啊呢啲咁樣嘅關係真係非同小可啊！係啦，咁咧就喺亞伯拉罕禱告嗰陣時啊，唔係禱告，即係佢同上帝講數嗰陣時候，咁啊即係禱告啦嚇，即係同上帝講嘢啊嘛。咁咧就佢嘅祈求都唔係直接為着羅德祈求嘅嚇，咁佢只係即係點講咧？我哋嘅禱告即係唔應該係唔帶私心嘅，係自己有需要，咁其實就將自己嘅需要咧就掛喺一啲大眾嘅需要上邊，咁即係咧就唔可以偏私嚇，最好就為公為私咁樣嚟禱告咧，咁上帝咧就即係就聽多啲㗎噃嚇，你唔好淨係為咗自己要發達就求主賜我發達，咁呢啲咧咁嘅禱告就上帝就未必聽，即係唔合上帝嘅即係佢嘅性格啊嚇，可以咁講。好啦喎。咁咧上次講完之後咧，就佢攔住咗主啊嘛，有2個男人係咪已經向住所多瑪行咯喎，係啦，咁而家咧就後邊嗰段故事啦，啊好短嘅啫嚇，19章嘅1至11節，咁啊好快讀俾大家聽先啦。咁咧就嗰2個天使咧就晚上就到咗所多瑪啦，咁啊羅德啊坐喺個所多瑪門口就看見佢哋喎就起來迎接。俯伏於地下拜，說啊，我主啊，請你們啊到僕人嘅家裏洗洗腳，住一晚，清早起來再走。咁啊，他們說不，我要在街上過夜啊。咁啊，羅德嘅切切地請他們啊，他們這才進去啊，到他屋裏。咁啊，羅德啊為他們預備筵席，咁就烤無酵餅。他們就吃了，咁啊，他們還沒有躺下，所多瑪城裏啊，各處嘅人年老大少啊，都嚟圍住那房子啊，咁啊呼叫啊羅德說啊，今晚咧今日晚上到你這裏來嘅人啊喺邊度啊？就叫他們出來啊，任我們所為啊！咁啊，羅德就出去把門就關上啊，到眾人那裏啊，說：眾弟兄嘅，請你們不要做這惡事啊！咁啊，我有2個女兒啊，還是處女啊，容我領出來啊，任憑你們心願而行啊。只是這2個人既然到我舍下，就不要向他們做什麼。咁啊，眾人就說啦：哎呀，退去吧！又說。這個人啊，來寄居嘅嚇，還想要作官拿，咁啊，現在我們要害你比害他們更甚啊！咁啊，眾人就向前就擠擁啊羅德，要破個房門啊！咁啊，只是咧嗰2個人就伸手來啊，把羅德就拉進屋裏，就把門關上，並且使外邊嘅人咧。無論就老少啊，眼都昏迷啊，他們就摸來摸去，總尋不着房門啊。好啦，咁啊
一節嘅啫。咁你都睇到，哇！喺嗰度啲地方啲人唔係人咁品嘅喎。好啦，咁好快咁啊，即係將一啲 details 啊，即係同大家講一講，然後再深入啲啊，等佢睇下大家睇唔睇得出上帝嘅心意如何咯喎。好啦，咁一開始咧就已經話，咦？突然間嗰兩個聖經講嗰個變成天使喎，係啦。嗱，即係我上次講過啦，嗰兩個其實三個人啦啊，其中一個係主嚟嘅。其實嗰三個人喺地上行走嗰陣時候咧，你即係好似一般人咁㗎，係啦，即係唔係有翼㗎，唔係有個光環喺個頭頂㗎喎，係冇㗎，係一個普通人嘅啫。所以咧，你係分唔出究竟佢係天使定係普通人嘅，係啦。咁咧喺呢度就好明顯啊，聖經就講到啊，原來嗰兩個係天使嚟㗎喎。嗱，天使其實實質上咧叫 messenger。係啦，咁其實佢係帶信嘅人嚟嘅啫，就唔係即係話佢有啲咩特，即係唔係真係有翼曉飛嘅啫嚇。咁所以咧天使真正嘅咧就係傳達信息嘅人咁解嘅啫。好，咁咧佢哋就去到所多瑪，仲係門口啊，咁就城門口就遇見羅德。咁啊初頭咧我都有諗，我諗咗成個禮拜，究竟點解佢要坐喺城門口嘅咧咁樣？我諗來諗去，諗咗好耐啊！咁啊，終於俾我諗到啦。嗱，咁你頭先睇到啦，嗱，咁啊，一陣間我會再講啦。就係，咦，有冇咁離譜啊？哇，全個城喎，我唔知個城有幾大啦，我諗都有百零人、千零人啩，係嘛？竟然嗰兩個天使去到羅德嘅屋裏邊，嗰個消息竟然咁快就傳到全城喂！諗咗話係夜晚嚟嘅喎，都唔使等一日啦，可能一兩個鐘咧，全城就轟動，等全部走去揾羅德咁就即係頭先都有一句説話都講啦，喂，拎佢兩個出嚟任我哋魚肉真係即係嗰笪地方啲人咧唔係人咁品噶啦。好啦，咁樣既然全城嘅人都係 corrupted 即係敗壞到咁樣咁嘅話。究竟邊一個受害咧？受害人係邊個咧？記得吧？上一次咪話上帝要落去查察一下，係咪即係啲人點解會申冤嘅咧？係咪即係向住上帝申冤？咁如果嗰班人都已經係全部都沉淪到變成咁嘅樣嘅時候，邊個會向住上帝求饒咧？咁真係。即係一定係由外邊嚟嘅人啦，即係話由外地嚟嘅人係啦，唔知道原來呢笪地方咁兇險嘅，就走咗入去之後咧，就俾人煎皮拆骨啦。嗱，呢兩個天使咁樣嚟咧，佢哋都咁擁住你啦。如果你喺其他地方住嘅話，我一睇你都冇得剩啦嘛咁所以咧，我冇估錯咧，羅德就係坐喺城門口睇下有冇啲外地嚟嘅人，即刻攔住佢，一係就叫佢走，一係咧就留佢自己嘅屋企，千祈唔好俾城裏邊嘅人知道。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向住上帝哀求嘅人咧，就係俾呢一班人強暴嗰啲人啦。嗱，仲有呢班人咧唔係好女色咁簡單，佢哋係乜嘢唔總之你係人就得噶啦。係啦，佢話任我魚肉係嘛？咁所以咧，你可以想而知即係所多瑪啲地方咧敗壞到不堪係啦。咁咧就羅德就唔知點解嗰就迎接佢嗰時候俯伏在地拜佢，係咪真係分唔出嘅咧？我諗一般人咧，即係老眼昏花咧，你都係覺得佢普通人，可能靚仔啲啦可能咁但係實質上咧即係我哋中國人咧有一句説話咧就。一講就知噶啦，即係有啲人咧有個氣勢㗎嘛，我哋叫做不同凡響係啦。咁咧即係羅德坐喺個城門口都見慣人噶啦，但係呢兩個人，咦不同凡響喎，咁就即刻就接佢翻屋企啦。嗱，究竟佢知唔知道嗰兩個係天使咧？喺呢度咧就好難證明俾大家睇佢係知定係唔知但係咧佢有一樣嘢做得好好啦，
就叫做盡咗地之誼啦，係啦，就係當有客人嚟咧，就接到自己家裏。仲有喺呢笪咁嘅地方，唔好留喺街啦吧。嗱，咁你頭先你睇到啦，嗰兩個人咧就係其實即係羅德都請佢入去洗洗腳啦，叫佢清早先走，就好似亞伯拉罕咁樣待客之道咁樣噶，係啦。咁但係咧，嗰兩個人咧就唔得，我要喺街上過夜。嗱，即係呢度美國即係唔係度度都太平噶，係嘛？嗱，就算係灣區都有啲地方你唔係話喺街度過夜你係咪真係想俾人容咗係嘛？咁所以咧，但係嗰兩個係天使，佢唔會唔知道嗰笪地方係啲咩地方咁第一。咁上帝話要查察嗰笪地方嘛，咁你都要體驗下生活㗎係嘛？真係瞓街。咁但係羅德挨都挨到佢入屋，但係羅德冇講理由喎。係啦，咁所以咧，佢係要死挨爛挨嗰兩個人先肯入去屋嘅。係啦，嗱咁證明咗一件事咧，就係其實羅德咧真係義人嚟嘅，因為咧。佢唔想嗰兩個人受罪啊嘛，係啦，咁真係即係諗住冇人知，點不知咧就全城轟動，係啦，連老帶少喎，嚟圍住間屋真係即係有辱家門啊！因為連老嘅到細嘅都敗壞不堪，係啦，嗱咁似啲咩景象咧？所多瑪其實呢笪地方咧就已經好似挪亞洪水未滅世之前嗰啲人嘅景象啦，即係亂七八糟真係烏哩馬查真係唔係一個兩個，係全城嘅人都敗壞，只有羅德一個人。如果大家記得咧挪亞上帝要用洪水滅世之前。唯有挪亞喺神面前蒙恩，係啦，咁所以挪亞就即係上帝咧就叫挪亞咧做咗隻方舟，就救咗佢一家。嗱，咁呢一度咧其實都有啲類似噶啦。羅德咧就將啲兩個人咧帶到自己家中，都唔知道佢知唔知佢係天使添。好啦，咁就關咗佢哋落去之後咧咁就款待佢哋啦。咁但係佢用啲乜嘢嘢嚟去款待佢哋咧？只係無酵餅啫，係啦，就唔似得亞伯拉罕咁厲害啦。即係如果我冇估錯咧，其實羅德當時咧都唔係太富有嘅，但係佢盡佢所能啦烤幾個餅俾嗰兩個人享用咁樣。好啦，咁啲人就壓住啦，即係想去搶呢個兩個人出嚟。咁羅德就哇真係厲害即係自己一個人。即係關咗門就自己走咗出去，就同嗰啲人理論咯，係啦，就話喂，你唔好做啲咁嘅惡事。咁其實羅德一早都知道呢班係咩人嚟噶啦。咁而喺佢個言語之間佢情願犧牲佢兩個女，都要保護嗰兩個人。咁喺佢個言語裏邊，我哋發現原來阿羅德其實好有家教噶噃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兩個女仍然係處女係啦。咁而且係羅德得一個太太嘅啫，咁所以咧，你可想而知，即係話成個所多瑪城只有呢個羅德呢個一家咧係比較正常少少嘅啫，咁就而且仲係即係家中有道即係教好兩個女。遲啲你會知道咧，其實嗰兩個女咧都已經訂咗婚㗎啦，只不過仲未有仔女啫，好啦，咁你就睇佢對答，你都見得出咧，就係呢班人咧。其實已經係冇晒搭霎噶啦，而且喺個言語之間，我哋都知道咧，就係佢哋其實係冇人管得到佢哋嘅因為咧佢直頭話羅德，你想作我哋嘅官嘛咁樣。咁其實你記得所多瑪之前嗰陣時，唔係所多瑪王係嘛？即係亞伯拉罕去救羅德嗰陣時，就救埋所多瑪王。
咁啊，所多瑪王咧，佢就唔要財寶嘅，佢要翻啲人嘅啫啊，因為佢哋要開 party 啊嘛，即係由上到下都去開 party。咁就所以咧，呢班人咧係冇規冇矩噶啦嚇，你唔好話要守法啊嚇，咁就即係嗱，咁啊又唔守法係咪嚇？咁啊連老帶幼啊都要走去搞人哋，而且嗰兩個係男人嚟嘅喎，哎呀真係眼冤啊係嘛？咁啊似唔似我哋附近有啲地方都好似係咁嘅地方係嘛？所以咧，我哋係有啲人咧就當嗰笪地方咧叫做所多瑪嘅，係啦。咁就即係等天收咁解，差唔多咁咯喎。咁就到最後咧，咁就嗰兩個人就掹翻阿羅德入去，咁然後咧就嗰兩個人就令到嗰班人咧就眼即係點講眼都昏迷啦。咁然後就摸來摸去，即係咧好似耍盲雞咁樣，係啦，摸唔到個門口。好啦，咁然後咧咁就經文咧就同大家去到呢度。咁啊對我啲地球人啊有啲咩意思咧嚇咁樣啊，即係十分有意思。咁啊頭先講過啦，一開始嗰陣時我咪提過，佢成個景象啊，你係一個好敗壞嘅景象。咁喺亞伯拉罕同主嗰個對話裏邊，主話要去體察嗰笪地方嗰陣時候，其實大家都深知嗰笪地方已經係好敗壞嘅，連亞伯拉罕都知係啦。咁個景象咧就頭先講過啦，就好似挪亞個景象咁樣。咁喺上帝未用洪水滅世之前，原來嗰度有個義人嘅喎所以咧佢就特登看顧嗰個義人叫佢做個方舟，咁就救咗一家啦嘛好啦，咁啊到亞伯拉罕啦，咁上帝亦都去到亞伯拉罕嗰度，又俾佢有機會行義喎即係等佢去說服上帝。其實佢唔講，上帝都會做嘅，係嘛？好啦，咁而家到羅德咯喎，咁羅德嗰兩個人又係代表上帝啦，係咪？上帝又俾機會羅德，佢又真係做咗義人喎，因為佢真係照顧咗嗰兩個外地嚟嘅人。雖然佢唔知佢知唔知道嗰兩個係天使啦，但係佢都係做咗一件義嘅事啊。咁所以咧，其實係上帝嘅義咧就一脈相承由挪亞、亞伯拉罕到羅德，上帝都係俾緊機會我哋去行義係啦，即係做翻應該做嘅事嗱，雖然法律冇講話你一定要去照顧啲外邦人或者係啲外地嚟嘅人，但係呢個係一個義嘅民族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嗰啲係正義嘅事咁我哋都應該去做嘅係啦。咁就點不知咧，就係羅德要保護嗰兩個人，其實正就係嗰兩個救咗佢全家噶喎。咁所以咧，呢個故事咧，其實提醒大家就係，其實我哋就算點做都好，點樣都唔可以稱上為義人嘅。其實係我哋能夠行義嘅話咧，其實係上帝俾緊機會我哋咁樣做係啦。咁上次我提過，如果即係我哋嘅前總統受槍擊，你會發現上帝係咪俾緊機會佢行義咧？就係啦。咁同埋係另外方面嗰啲即係另外一方面同佢爭呢個總統嘅位嗰陣時候，另外嗰方面啲人又冇去行義咧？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即係奉勸大家信主唔信主都好其實有機會去行義嘅話咧，即係做好事啦就盡我哋嘅本分做翻我哋應該做嘅事係啦，上帝一樣會保守嘅。嗱，呢度咧有樣嘢咧就好想提一提大家咧，尤其是喺我哋嘅禱告裏邊喺呢一度咧我想提一點就係頭先我講話亞伯拉罕同神嘅默契咧已經去到無縫嘅階段啊！你有冇留意咧？就係嗰兩個人唔係一落到所多瑪就話叫天火焚城，唔係嗰兩個人
係特登去揾羅德嘅。記得嘛？上次亞伯拉罕同上帝嘅對答嗰陣時，冇提過羅德呢兩個人，即係呢兩個字嘅嚇，佢亦都冇提過佢一家。其實上帝已經知道亞伯拉罕嘅心意，其實要保住羅德。雖然亞伯拉罕係冇講出口，個心都好似冇講，但係上帝已經知啦。咁所以咧，嗰兩個人一去到咧，其實佢就揾羅德。間接地嚟講，當嗰兩個人話要係瞓街嗰陣時候，其實佢就要睇下羅德你有幾緊張要救嗰兩個人。而羅德做到100%啊，真係做過義人啊，真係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嘅禱告裏邊有個好好嘅學習咧，就係咩咧？真係其實我哋個心唔使講咧，上帝都會知嘅。就算我哋唔講，上帝都會去幫我哋達成我哋嘅心願嘅。哇！呢一種默契咧，就係即係如果我哋係基督徒嘅話，即係唔論你啊，你跟上帝啊，睇聖經跟上帝嘅，呢個就係我哋追求嗰種默契嘅關係。呢種默契嘅無縫嘅關係咧，似啲咩咧？似父母同仔女啊，係啦，啲仔女未開口，父母已經做定先。喺呢一度咧，已經表露無遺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啊，既然我哋同上帝個關係咁無縫啊，咁厲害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嘅心意相通，性情相近。咁上帝係講秉行公義嘅，咁我哋做人嘅係咪啊？都係秉行公義啦。咁所以咧，呢一度羅德亦都再證明俾大家睇咧，就係當我哋秉行公義嗰陣時候咧，上帝亦都會秉行公義。一部分就情奸另外一方面咧就保住嗰啲義人喺地上可以長久。因為點解咧？上帝要靠住呢啲義人保住呢個世界唔會亂落去。如果啲義人都走埋咧，呢個世界就真係可以接埋噶啦。願神祝福大家啊！今個禮拜如果有機會出現俾我哋行義嘅話咧，盡我哋本分，多多少少都可以上帝唔要求嘅喎，只不過佢俾機會我哋做嘅啫。其實係我哋嘅 honor 能夠為着上帝行一點義在地上咁願上帝祝福，下次再見，拜拜。